好啦，休息2日啦，繼續咧肥蘇足球世界視頻版。咁啊，今日咧嚟場巴甲嘅獨腳戲啦。保地花高主場出戰啦，斯亞拉嗱兩隊咧，如果從排位上睇咧，就係旗鼓相當啦。一個第9，客隊咧斯亞拉係第10。咁但係如果近期嚟講咧，就保地花高今屆即係作為咧巴甲嘅盟主咧係好正常嘅，因為咧一攞冠軍啦，跟住啲主力離隊啦，季初搞到換帥嗰度咧就亂晒大龍啦。而家柏華帶領下咧，咁球隊叫好翻啲。咁但係咧都難以彌補咧，呂斯力基咧去咗揾食啦。咁另外咧嚟緊將會有3名球員啊，尤其是伊哥謝祖斯為首嘅3位主力咧，將會去加盟咧英超嘅森林嘅。咁所以球隊咧寧願賣人揾水啦。咁啊，喂，梗係咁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今屆咧你對保利花高都唔需要好大寄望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上一場咧佢哋作客嘅情況對住沙道士咧都冇出㗎，3個球員都冇出。咁啊嚟亦都係如果唔係尼馬紅牌出場咧，其實真係贏唔贏到都未知數嘅。老實講，入波波都有啲暈嘅。咁啊，新馬斯亞拉咧作客弱就梗㗎啦。咁另外連輸2場㗎啦。咁所以呢場波我估計咧都係嗰種即係先歸宿喺後邊打啦，即係尤其是作客比較差嘅斯亞拉。咁所以呢場波首選咧，我覺得保利花高喺主場應該都可以贏波冇問題嘅。咁但係會唔會大勝啊嗰種咧，我就有啲抱有懷疑嘅態度啦。所以呢場波次選咧就係呢個入波相對會少啲嘅。咁啊，除咗呢場之外咧，文字版咧就係歐國聯啊嗰場啊大戰嚟㗎，大家唔好錯過啦。咁另外咧，廚房方面繼續有靚料提供，所以繼續黐住肥蘇足球世界就肯定係 very good 啊！